Hello，又嚟到我哋資優登嘅家長導讀時間啦！喂，多謝你哋啊，真係長期嘅 fans 嚟㗎喎。咁多位老友嘅家長，你哋好啊！聖誕節就嚟到啦，預先同大家講聲聖誕快樂先。好多時咧，我哋香港地咧都會送下聖誕禮物啊，送下聖誕卡啊。有陣時而家越嚟越簡化咯，就咁聖誕快樂就算啦。WhatsApp send 個 emoji 咁咪由佢咯，就聖誕快樂咁樣啦。但係喺學校呢，其實佢哋都仲有聖誕禮物收嘅，老師會送啦，社工有時會送啦，補習先生又會送啦，同學之間有陣時都會送㗎喎。如果你嘅小朋友仲係小學階段，有好可能佢哋都會送聖誕卡添㗎。佢哋會收到唔同嘅人啦，送一啲聖誕禮物俾自己。其實呢，小朋友就算幾多歲都好啦，由3歲去到80歲都好啦，人呢係真係會比較嘅。喺學校裏邊都會有佢哋嘅社交圈子，同學之間呢都會去比較，炫耀一下，威先，睇下自己收到啲咩禮物。最近呢，就有個家長呢就同我講啦，我個仔啊喺同學面前啊，佢話佢收到個 iPhone 啊，點不知呢，原來佢自己只不過呢係收到個熒光棒咋。聖誕節送熒光棒咁搞笑嘅。有陣時同學之間呢真係會比較，唔好話小朋友啦，大人暗地裏都會唔小心咁樣比較咗嘅。不過呢，唔使驚喎，今日呢，我哋就用一個北歐過嚟嘅繪本，叫做呢千千萬萬個聖誕老人，教各位家長呢點樣用好貼地、好爆嘅方法，同小朋友過一個又溫暖又有意義嘅聖誕節啦。講開呢一個千千萬萬嘅聖誕老人公公，喂，好過癮㗎喎。開頭嘅時候呢，就係一個聖誕老人啦，但係呢，後嚟世界爆發咗咁多個細路仔，佢哋送禮物送到頭都大埋，於是呢，佢哋就希望有好多個自己，不停咁樣希望多啲聖誕公公一齊去幫手派禮物啦。喺呢個時候，聖誕老人呢就非常煩惱啦。明明呢，聖誕公公已經多咗咁多個啦，點解仲有咁多煩惱嘅呢？喺呢度賣個關子先。點解聖誕公公都會有咁多煩惱？多咗人手，唔係仲更加簡單咩？但係問題就開始嚟啦。至於有咩問題發生呢？你哋就去連姑娘嗰邊聽下個故事，發生咩事，跟住你就明白晒噶啦。諗起呢，有一年嘅平安夜，我同我個仔呢一齊去做朱古力，做咗一個好大嘅聖誕屋，係一個薑餅屋嚟嘅。咁呢就拎返學校，話說呢就有一個聖誕裝飾比賽。於是乎呢，點不知冇攞到獎喎，因為比其他小朋友更加出色啊！而呢一個作品呢，係一個聖誕掛飾嚟嘅，確實係真係好靚嘅。仲有一年呢，我同我個仔呢就走咗去呢送禮物俾身邊嘅人，嗰啲人都係唔識噶，係陌生人嚟噶，甚至乎呢將一份聖誕禮物包裝好，放喺後樓梯嘅垃圾桶上邊呢，就寫住辛苦你啦，呢一年多謝你，清潔叔叔。其實呢，我哋施比受真係更為有福噶。喺呢一度，我哋要再去等北極嗰個聖誕老人啦，我哋自己都係聖誕老人啦。又話說呢，有一次有個個案呢，仔仔睇完 YouTube 之後，佢就話：咦，點解人哋有 iPhone，我淨係得墨仔㗎？其實呢，我哋作為家長真係可以同 BB 咁講㗎喎。阿仔，阿女，你記唔記得呢嗰個聖誕老人會分身嗰個故事啊？
可能呢，今年佢派咗爸爸做代表，將成個月嘅 OT 人工變咗做迪士尼樂園嘅開心門票呢，再唔係海洋公園都得㗎。又話說呢，另一個小朋友就話：喂，聖誕老人係假㗎，同學話係父母扮㗎喎。細聲話俾大家知啊，其實我個仔都係有咁講過㗎。我覺得咧，呢一個對話就可以好威水咁樣去同佢講，幽佢一默。哇，咁你咪仲犀利？你而家唔單止有聖誕老人嘅爸爸媽媽，你都係一個聖誕老人嘅見習生啊！不如諗下，今年我哋聖誕節送啲咩俾樓下個紙皮婆婆啦？我哋咧，即刻咧就變身成為呢一個北極特派員行動，你話好唔好啊？仲有一個情況呢，就係小朋友淨係想要禮物，但係呢就唔肯分享佢啲舊嘅玩具，呢樣又係寶貝，嗰樣又係寶貝，結果點啊？作為媽咪嘅真係要斷捨離噶嘛，間屋有幾大啫，靜靜雞抌咗佢，佢咪唔知咯。其實唔係噶，個個小朋友都知你抌佢啲嘢，不過佢唔出聲啫。不過喺呢個時候，其實我哋不如大方啲，玩一個創意升級版啦。我哋可以將一啲唔要嘅玩具，除咗平時咁樣捐出去之外，我哋仲可以將佢重新包裝，成為一份有意義嘅聖誕禮物。跟住咧就做呢一個聖誕老人玩變身。你揀3件玩具，我哋排上去網嗰度睇下賺到幾多錢，然後將啲錢去捐俾有需要嘅人，或者可以捐俾流浪貓、流浪狗，或者係其他唔同嘅機構。我哋一樣可以幫到好多人，到時你就真係成為一個聖誕老人啦。其實咧喺聖誕節，我哋真係有好多嘢可以去做。除咗感恩有呢一個節日，讓我哋可以有一個慶祝嘅藉口啦。我諗更重要嘅係，我哋會記得，其實聖誕節係慶祝啲乜嘢嘅呢？聖誕節究竟係慶祝啲乜嘢呢？我唔講個答案，家長自己去諗下。總言之呢，今個聖誕節就帶小朋友去深水埗攞20蚊買個1日餸，體驗下基層嘅生活，亦都可以去社區中心送啲暖粒粒嘅維他奶俾老人家，仲可以呢，好似我哋聖誕節一樣去做一啲嘢，去讓到身邊嘅人開心。因為呢，聖經咁樣講，做在最小弟兄身上，就是做在我身上。意思即是話乜嘢呢？做喺最細嘅細佬身上邊，其實就等同於做喺自己身上。將最細嗰個變成最大嗰個，將最大嗰個變成最細嗰個，你話幾有創意呢？即是話，如果聖誕節嗰一日，爸爸就做小朋友，小朋友就做咗爸爸，咁會發生啲咩事呢？又或者媽媽就做咗全間屋嘅小公主，跟住全屋人一齊為佢呢一個聖誕節嚟去感恩，去多謝佢，咁又點睇呢？記得啦，聖誕節最神奇嘅唔係份禮物有幾貴，而係話我們愛，因為神先愛我們。聽日開始同仔女玩下聖誕老人挑戰賽啊，睇下邊個最多叻、最叻、最多街坊中意啊！多謝你哋收聽，記得愛唔係講道理，係落手落腳去做㗎。祝大家聖誕快樂！喜樂平安。